第64課第28題，咁而家呢就有3隻有機化合物 A、B、C。好啦，咁然後呢，我哋有佢哋結構式之後呢，就可以試下完成下面嘅題目。咁首先係 A 啦，就係講緊而家喺下面其實有一幅嘅紅外光譜，咁佢哋呢會係 A 或者係 B 其中一隻嘅物質嘅。咁到底係邊一款呢？咁我哋首先可以睇下 A、B 佢哋嗰個分子嘅結構。嗱，我哋會睇到呢，其實兩者佢哋都係有一個 OH 基團嘅。咁所以呢，你喺嗰個紅外光譜嚟講，你會見到喺大約係2400去到3600呢一個位呢，其實都係有一個寬闊大嘅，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呢，其實就係代表嗰個分子係有個 OH 鍵喺度。咁當然啦，因為而家兩個化合物都係有呢一個鍵合，咁所以呢，其實我哋用呢一嚿寬闊大嚟去睇呢，其實就分辨唔到 A 或者 B 嘅。咁我哋睇翻佢哋兩隻分子嘅結構呢，可以睇到 A 係有個 CO 雙鍵，但係喺 B 呢係冇嘅。咁如果佢有 CO 雙鍵喺嗰個結構入邊呢，喺個紅外光譜嘅1680去到1800 cm 負一個位置附近呢，應該會出現到一個吸收峰，即係會係一個好尖銳、好高嘅峰，唔係好肥嘅。嗱，咁所以我哋睇翻喺題目俾嘅紅外光譜入邊，的而且確喺翻啱啱所講嘅範圍入邊呢，係出現咗一個強吸收峰。咁所以呢，我哋就可以證明到而家一個嘅紅外光譜呢，應該係屬於 A 嘅。咁當然，我哋喺解釋嘅時候，我哋就要執住呢一個範圍嘅吸收峰嚟講。咁我哋解釋時呢，一定要針對幾樣嘢嘅。首先呢，就係喺嗰個紅外光譜邊個範圍出現咗邊一類型嘅即係嘅粒下嘅部分，即係到底係一個強吸收峰定係強嘅吸收帶。咁從而得出一個結論呢，就係呢一個吸收峰呢，係代表咗邊一個鍵合。而我哋俾出個結論之前呢，咁我哋都要強調翻，其實呢個 CO 雙鍵就只係喺 A 嗰度揾到，而唔係喺 B 嘅，所以我哋先可以得出到一個正確嘅結論。然後我哋繼續針對化合物 A，咁喺題目呢，我哋都有講到佢係可以展示到對影異構嘅。嗱，如果同學諗翻有機化學嘅部分呢，咁同學應該會記得。如果佢有對影異構，即係佢係有手性碳。咁咩叫手性碳啊？就係嗰其中一個碳原子，佢係駁咗4個唔同嘅原子，或者係一啲嘅基團。咁我哋睇翻化合物 A 嘅話呢，可以連接住4個唔同原子或基團嘅碳原子呢，咁就應該係得中間呢一個 C 嘅。咁駁住一個 CH3 啦、H 啦、OH 啦同埋 COOH 4個唔同嘅部分。所以呢，咁樣我哋就完成咗B1 嘅部分。咁然後我哋要畫翻一個對影熱構體嘅立體結構嘅話呢，咁我哋就要以佢為中心，咁就將呢4嚿嘢呢，以一個四面體嘅形式呢去展示出嚟嘅。咁所以呢，我哋去翻下面空位嘅部分呢，咁我哋可以畫翻個手性碳出嚟先啦。咁然後呢，我就對應翻，例如上邊我哋先畫咗個 OH， 咁好啦。咁而其中一邊呢，咁啊對住個 CH3。好啦，跟住呢，前邊就 show 翻嗰個氫嘅原子，而喺個碳嘅後面呢，咁啊駁住個 COOH 嗰個疏基嘅。好啦，嗱咁，然後我哋第二步呢，就要喺隔離嗰度去畫翻一個鏡像嘅分子結構。咁當然啦，都係中心原子都係嗰一個有手性碳嘅嗰粒嘢噶啦。咁但係呢，我哋上邊一樣係 OH， 咁但係呢，前邊就會變咗係近鏡喺另一邊近鏡嘅 COOH。咁當然而家呢一個虛線代表緊嗰個共價鍵呢，都係連接緊個手性碳同埋嗰個疏基嘅碳嘅。咁就唔好駁咗個 H 或者其他嘅原子啦。咁然後呢，下面嗰度依然係氫原子。咁但係最遠嗰個呢，就會變咗做 CH3， 因為根據個鏡像嚟講，咁其實喺左邊原本嗰個分子 CH3 係離塊鏡最遠噶嘛。好啦，咁呢一個呢，就我哋所謂個一對對影異構體嘅結構咯。好啦，咁最後呢，我哋就去翻3個題，就係紅外光譜可唔可以分辨到一對嘅對影異構體？咁我哋要留意翻呢紅外光譜嘅本質。
就係俾我哋透過喺紅外光譜入邊佢唔同嘅波長之中嗰啲嘅吸收風吸收帶嚟推定翻一個分子入邊佢有啲咩鍵合，有冇 OH 鍵啊、CO 雙鍵或者 CC 雙鍵等等嘅嘢。咁但係呢，如果我哋睇翻上邊一對嘅對影異構體嘅結構嚟講，其實佢哋有嘅任何鍵合呢，應該都係一樣嘅。例如大家都應該有個OH 鍵啦，應該都有個 CO 雙鍵啦等等嘅。咁所以呢，我哋就要利用翻佢哋呢啲對應異構體個分子係有相同嘅鍵合呢，嚟去解釋翻佢哋嘅紅外光譜呢係一樣嘅。咁所以呢，就得出到個結論，就係呢個方法呢係分辨唔到佢哋嘅，都只能夠比較翻呢一對對應異構體嘅旋光性啦。最後就去到 C 啦，就係講緊化合物 C。咁我哋陣間睇翻佢嘅結構，佢係由化合物 A 同埋 B 佢哋經過反應呢而產生出嚟嘅。咁我哋要先知道到底而家呢個產生呢個 C 係涉及咗啲咩反應，咁然後我哋先再判斷翻我哋需要用到啲咩試劑同埋反應嘅條件。嗱，咁所以我哋睇翻上邊呢幅圖呢，咁好明顯啦。咁化合物 C 呢，其實佢就係有一個支基團喺度。咁即係代表 C 就係一隻支啦，咁支呢，自然就係由一隻疏酸同埋一隻醇呢，佢經過咗一個我哋叫做支化作用而產生出嚟嘅。咁除咗係會產生咗支之外呢，其實仲會產生咗 H2O。不過呢，喺呢度唔係我哋想講嘅重點。重點就係我哋知道，我哋要將酸同埋醇去做支化作用嘅話呢，咁我哋就需要兩樣嘢。第一呢，就係我哋需要一隻濃硫酸。濃硫酸呢，其實可以幫我哋抽走啲水，令到個平衡位置偏向右咁樣，產生更加多嘅支。第二樣嘢，支化作用係需要回流加熱嘅，咁所以呢，我哋就知道呢兩個嘅反應嘅條件啦。好啦，最後呢，我哋就去寫翻到呢一個反應呢，佢嘅化學方程式係點樣啦。嗱，咁喺少數有機反應入邊呢，咁我哋係需要學識去寫晒一條完整嘅方程嘅。咁首先呢，我哋都先時間關係畫咗 A 同埋 B 嘅結構啦。咁我哋就知道呢，當佢哋反應嘅時候，喺疏酸入邊嘅COOH 入邊嘅 OH 基團啦，咁同埋喺醇入邊嗰個 OH 嘅氫原子呢，佢哋係會結合咗一齊，咁就會產生咗 H2O 嘅。好啦，即係話呢，喺呢一個疏酸入邊，一個碳原子呢，同埋另一邊嗰個氧原子呢，係唔穩定嘅。咁所以呢，佢哋就會去形成一條嘅新鍵，去產生咗呢一隻支。咁所以呢，我哋就要喺呢條方程式嗰度去顯示翻出嚟咯。咁所以呢，我哋一度就用翻一條黑線嚟標示翻呢，佢新形成嗰個鍵，亦都呢令到佢係形成咗一個嘅支基團。好啦，咁當然啦，佢個反應就亦都會產生咗 H2O， 亦都要喺度標示嘅。好啦，最後呢，咁我哋最理想呢，咁就要喺翻個箭嘴嗰度顯示埋個反應條件，即係包括我哋用咩催化劑同埋呢去做一個回流加熱嘅。